今日跟 Candy 去跑步，耶！由於我哋實在太重視今次嘅訪問啦，所以我哋喺訪問之前咧，專登就同 Carrie 實測點樣去拍跑步。我隻腳棘住咗。有冇事？有冇事 OK。但我部機仲 hold 緊。邊有呢個棍啊？係啊，跟住頂帽啦。好，咁其實咧，呢個係基本上係測試緊 Harry 嘅揸單車嘅水平。哇，我好勁喎！我扮跑啊！即係跑喎！喂，呢個我覺得你舒服過我嘅工作喎。但我想坐你個位多啲喎。我個位？係啊。好啦，喂，幾舒服啊而家？真陳生話我跑步嘅動作好快10公里咧？但我跑步真係好渣㗎。唔得啦，你做開運動嘛。做開運動唔代表跑步叻嘛。一樣啫嘛。測試一啲都唔好玩。我聽日照大帽。照大帽啊？我露咗額頭樣傻，跟住我就係睇呢啲喎。睇到啊？喂 ，OK 喎。我哋好認真嘅為咗個訪問，耶！我哋最後做咗個 research 咧，發現深井好似係冇呢個單車徑同埋冇呢個單車嘅。咁我哋嘅後備計劃咧就係，你講一次我哋嘅後備計劃係咩？跟你哋一齊跑。耶！有賴同當啊！跟住佢話我孭住10幾樣。我孭好多嘢喎。